我哋係好開心啦，就係第3次我哋AIB 嘅 ELP 嘅活動，咁啊同埋6位同學仔咁過嚟 East Beckett University， 咁就參觀個校園啦，咁亦都去埋個另外一個 campus 啦 ，Haddon 嘅 campus。除咗呢個學校嘅活動之外咧，我哋會就參加CIBSE 嘅一個conference 啦，叫 Build to Perform。就完成咗我哋今次過嚟呢個。我今年咧就嚟到英國啦，咁我哋有6位同學仔啦嚟咗我哋今次嗰個代表團，趁機會咧我哋就 join in 咗喺 CIBSE 嗰個 exhibition， 咁樣裏邊咧亦都有我哋嘅 seminar 啦，咁呢個 seminar 亦都可以令到同學仔咧可以有個得益良多，因為都可以學到一啲design standard 嘅轉變，令到同學仔個交流方面咧就唔係淨係嚟去學。去學校裏邊嘅交流，亦都喺學會上面咧可以得益良多。第一次係覺得係詐騙電話，係認同。個時間又夜晚咧8點幾10點。叫3字頭打到嚟，跟住話：喂，我哋選中你代表學校啊咁樣。跟住我就話邊間學校？邊間學校？要問 detail 啲先 confirm 到係AIBE 嘅，咁我就覺得係真嘅啦，真係。咁就係之後都開心嘅。咁你估下讀完書咁有人俾錢去呢個旅行喎，咁梗係開心啦。同埋年紀都好大啦，咁所以有呢個機會都好榮幸嘅。都難得嘅，不過都考慮咗有冇假期先啦。係啊，請到假都要首先請到假。千載難逢機會嚟㗎啦。大學好，即係比我哋想象中係大咯，係啊，同埋好靚咯，係啊。因為我哋見嗰度，我哋就算見係學校交嗰啲文件啊嗰啲嘢，我哋都唔 expect 有咁大嘅草原啊，咁先進嗰個 sport centre 可以見到啊咁樣。呢啲係好變咗尖屋，仲要係一種尖屋啊 library 咁樣，跟住仲有超大間嘅 library，我哋有巴，仲要係有巴，係有巴，係有巴，其中一個 campus 係啊，我哋將學生證係拍得到入去，係可以用嘅，呢個係 expect 唔到嘅，係啊。同埋佢哋又有啲唔同嘅，同香港就算唔好話呢個學校或者其他大學咁計，佢哋都係好多係一日上晒全部一個禮拜嘅堂程嘅咁樣嘅。咁同我哋完全唔同啦，我哋放學先，即係放工先上堂咁樣。我好難得見到 CIBSE 嘅 President Avins 啦，係呢個係人真係都幾難得會再見到，我相信都幾難得會再下一次再見到佢嘅，係可以去同佢握手影相，係好難得嘅機會嚟，好榮幸好難得嘅機會嚟嘅，呢個係。同埋首先係可以去參加英國 CIBSE 嘅展覽，其實都係好難得，因為我相信喺香港應該冇乜幾多人係可以啲咁大嘅展覽。係啦，係特登走去英國咁樣參展。RICS 嗰度都係啦，仲要去到去總部啦，叫英國嗰度。咁你見到根本同香港 office 爭太遠㗎啦，香港 office 係一個 office 仔咁樣。咁去嗰度就好靚嘅風景，咁可能都好少人去嗰度㗎啦。我估就算你有係嗰度嘅會員都去旅行都未必會去嗰度。其實今次帶我哋去RIC 嗰個係丁啦，咁丁其實係我修成嗰邊嘅其中一科嘅 teacher 咁樣，咁好難得係即係會見到佢啦，仲係英國喎，係啦，所以即係見到佢大家即係覺得有種親切感啊，咁亦都佢真係今次安排得好好啦，帶我哋即係專登地鐵站接我哋，跟住帶我哋去 RICS 咁樣。參觀完學會仲帶我哋去遊歷下喺倫敦咁樣，係啊，做導遊咯。我哋好衷心多謝兩位，即係成個旅程都帶住我哋第一次，因為我哋都係第一次去英國嘅，
係啦，你兩位又冇架子咧係啊， ，nice 好 friendly，好學 casual 生打成一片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去咩景點，佢哋都都話跟你哋一齊去，一齊行去啲景點度啊，就唔搭車啊，成咁樣樣咯。係有啲景點係阿 Alan Sir 帶我哋去嘅，即係好似我哋 tour guide 咁。係啦，都即係佢中意去嗰度就會好推薦我哋。係。亦都多謝學院啦，俾呢個機會我哋有機會參觀呢個交流會，大家同埋我哋唔同 course 咧，有啲 crossover，有啲火花擦到出嚟，咁值得搞嘅，我覺得。好好嘅一個體驗咯，其實整體嚟講，因為我哋本身翻緊 part time 嘅，咁冇諗過就可以去到英國體驗多地個大學嘅上堂嗰種個模式啊，係好難得咯，因為始終我哋都已經出咗嚟做嘢咧。多謝好多 AIB 嘅職員去做呢個好細心好安排啊！呢個仲有呢個 trip 啊，真係好難忘嘅。係好難得嘅，係啦。咁即係直至都呼籲下，如果下一屆嘅同學都想參加嘅，大家要俾心機讀書。係係咪？大家同唔同意？同意好，大家加油啊！加油！加油！